試下，係啦，good，跟住都要匿喺度，係啊，呢一早匿，係啦。要匿 back 㗎，你點解唔做匿 back？你冇做匿 back，你坐喺度會成個拋起你㗎，你個跌位拋起你㗎。係啦，盡量匿，試下，咁得，係啦。你坐喺度都好，都要彎腰喎。嗱呢度咧都可以，慢慢匿，匿落去，要匿 back。你唞夠咧，就試下有啲位就要匿㗎啦，你啫唞下。唔夠力，唔夠力就喺右邊個。出到啊！你架嗰度就你可以俾住頂，跟住唔搭波啊！有咩事喺度？俾餅啊！歐世豪，快少少啊！呢度唔難嘅，其實你係一去到咧，呢度唔好逼佢啊！呢度有危險性啊，大佬！呢度稍有差池啊，叫直升機㗎啦！呢度，你夠輕腳未啊？你俾佢窒住咗個速度咧，踩快啲俾餅啊！呢啲岩潭位，仲喺度慢。你一窒咧，我跟住窒㗎啦。呢個位一定要一路俾住餅岩㗎，冇啦！呢家窒住咗過唔到㗎啦，俾佢窒住咗。佢太慢啦佢。就到咯。哦，唔係，仲有個開心路段，仲有嗰個直路位。
OK 嘅，呢段路好踩嘛。跟住一路都係呢啲咁嘅平路，可以踩快啲啊！踩快啲啊！試下呢段路好，呢段路好好踩噶。呢段就係正式嘅開心路段啊！到啦，到啦，到啦，到啦！